如果冇錢，絕對萬萬不能。我想問一個問題，咁啊，你同張子強點樣認識嘅咧？最早咧，因為佢好中意車嘅，佢都玩車嘅。咁而我有個細佬咧，就喺賽車咧都有啲名㗎啦，佢攞咗好多獎項㗎啦嚇。咁於是咧，佢哋就因為車而結緣嘅，識嘅。後尾我就開咗間餐廳，咁佢就成日入嚟我餐廳嗰度幫襯食嘢嘅。之前我同佢都識得啦，但係未熟嗰時唔熟嘅。直至喺餐廳嗰時咧，佢成日入嚟咧就好熟啦。點解又會拍埋去做呢單嘢咧？佢係一個好智慧好高嘅人，咁佢咧每一 part 佢都想揾到最 top 嘅人。咁我咧就誠信好，我唔會嘅見利忘義啊。咁我就負責錢嘅嘢。張子強點解會鎖定咗10大富豪咧？首先佢個人做濕嘅嘢。佢從來都唔做啲零零碎碎嘅嘢，佢唔做嘅。嗰啲佢覺得冇價值，唔需要做啲咁嘅嘢。第二，佢最重點咧，就因為佢覺得，譬如陳生你咁啊，佢覺得如果你咁我取你件西裝，你入邊做咗衫着啊，對你嘅損害唔係咁大嘅咁樣。咁啊當然佢同嗰個你頭先講嗰啲富豪咧，唔係有咩仇恨或者咩嘢，但係佢自己嘅內心覺得咧，對佢嚟講，佢仲承受得起。當年你夾咗李生嘅仔，我想問有冇虐待過佢？冇，因為當其時阿李生咧就好大度，咁你咁好，咁我哋咪好咯。我話李生真係做大事嘅人，好有誠信。我哋收咗錢，咁仲點會虐待佢咧？李生個仔，你哋標咗佢咧，去咗邊咧？收埋邊咧？點解佢哋又唔報警咧？你話喺邊度咧？就喺新界一個好隱蔽嘅地方。咁你話李生其實當時咧就唔係明報警。咁另外一樣嘢，佢譬如阿李生，佢係將呢件事報警，會好影響到佢嘅生意，包括佢所有公司嘅嘢。第二樣咧，我自己個人估啫嚇，因為嚟講咧10億3800萬，對於我哋嚟講天文數字，對佢嚟講都係大數字，但係不至於天文數字。當年咧，你夾咗個郭生啦，佢太太出嚟傾，就喺度討價還價，令到你哋好唔開心。你哋好似有虐待佢喎。當其時咧，佢係一而再咁樣拖拖拉拉嘅。咁喺正常情況底下，我哋梗係要俾翻啲適當嘅壓力佢啦。不過咧，都係輕輕咁錫下嘅啫，都係唔係話好嚴重嘅。嗱，我知道咧，郭生嘅紅顏知己就出嚟同你傾偈喎，嗌你哋唔好虐待郭生喎。哦，咁佢既然肯出嚟傾，俾足錢咯，咁我哋點會虐待佢啊？我哋目的都出嚟揾錢啫，錢到手啦，仲我哋點會搞佢咧？郭炳湘雖然未有離婚，但係同紅顏知己唐錦興一直交往，有自己老婆李天穎，一直獲得國老體力挺，定下針對唐錦興嘅11條家規，禁止唐錦興踏足新地同大宅，甚至阻止佢插手新地一切嘅生意業務。張子強都成功咗，將郭生同李生嘅仔都夾咗去啦，點解仲唔收手？佢重複講過，佢覺得咧呢啲人咁有錢，佢攞佢
一小部分，就唔會咁傷害呢個人。加上佢咁多行為都冇流過一滴血嘅，佢好有信心，好有計劃，做得好完美嘅嚇。咁另外佢個人心態咧，就形容自己係一個等於一個攀山者，希望每一次都去到一個高峰。再者做完之後咧，都係重複，佢冇傷過任何人，冇流過血，而對呢啲人嗰個損失咧係唔係話咁大，佢仲承受得起。咁我咪都同佢講笑息啊！我話咁你攀山者你爬到邊個山頭咁講，咁我仲最後仲去到個山頭我就都冇啦，都冇得再去啦。咁所以佢唔會不斷咁樣去繼續落去，但係咧佢就未停，可能或者再攀多一次山啦。以我所知咧，喺澳門某富豪，你哋已經鎖咗做目標，但係最後點解冇成功做到咧？咁我哋咧就逢係做呢樣嘢唔能夠咁倉促㗎，我哋好好部署，變咗咧有人去踩線，即係去攞點。咁但係去攞點嗰啲人咧，俾當時巡街嘅軍裝警員登記身份證。但係我哋咧意識到唔係登身份證咁簡單，